據講咧變到個個古靈精怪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咧，而家我哋見到有啲五枚拳咧，仲係咁樣玩法嘅。甚至乎而家你睇空手道啊，你睇江油樓咧，仲係有啲咁嘅馬喎。不過佢有陣時係坐到咁樣，有啲係坐到咁樣，甚至乎三展拳都係咁坐喎。啱啱相反咧，就靚嘅武術，就係唔打得。因為點解嗱？我都曉啊。靚啊嘛，佢哇幾靚，但係唔打得㗎大佬，擺咁都係慢喎。原來個衰仔咧，佢一拳打落嚟，佢係精啊，因為你打佢嘅時候，你去嘅時候，佢係識得喺呢度揈你喎，你又靚喎，咁點啊？咁唔係啊呢次，下次佢又諗計啦嗱，佢一揈我，哎呀咁打你唔死，咁就開始。嗱，冇力嘅你，喂你係咪未食飯？唔好就我喎，你唔好就我，你成日都逼埋你得嘅喎，逼埋嚟咯，唔好驚，咪驚啫，逼啦，盡量你唔使就我啦，盡量啊，係陰濕啲都唔緊要㗎，盡量啊，盡量啊。玩詠春拳咧最緊要咧。係自己要玩一條路啊！玩條路，嗰條路啊點即係我頭先講嘅，同一個力，你唔好以為咁犀利嘅師公話咁亦都唔喐，其實唔係我犀利，係我有個竅門，你明唔明啊？我有個竅門，射咗你嘅力啫。又已經到啦嘛！當你啲拳打嚟啊，我已經打咗嚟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嗱，好多人啊，我隔已經係第一個動作。嗱，呢個係咪未來動作啊？但係如果你一拳打過嚟，好一齊，我呢個未來動作同一個時間。嗱留身體喎，快動作留身體都慢動作咯喎。大家就想留身。上馬第一下。第二下立低咗，第三下3個動作係咪啊？好快，你以為好快係咪啊？嗱，而家有好多詠春嗱，你哋要注意啊！而家詠春拳咧係教你一套打鬥嘅藝術，就唔係話真係要拳頭去打 ，OK？ 用呢度去打，即係等於我話喂你我唔喐啊咩啊嗰啲咁，都係一套，其實係一套用個腦去贏你。OK， yeah。幾鬼長啊？點樣傾？幾鬼長？你點打佢大佬？傻噶！嗱，呢個就傻噶嗱。其實你係益佢啊！唔好搞錯啦㗎，即係你哋睇書睇過啦。對於嗰啲好腳法嘅要